係咪因為傳聞啲人成日話嗰個水煲啲水係攞嚟洗底褲啊？唔好講啲核突嘅得唔得啊？有係食水危機係咁噶嘛？唔係你哋冇聽過呢樣嘢咩？唔係你我唔會再喺呢度講咯。但我會想象到可能會有啲人攞嚟錄嘢咯，即係可能因為錄洗褲啊嘛，煮肥牛。喂，咁酒店有洗衣房噶嘛？洗衣房要俾錢嘅話，你話水都唔使俾錢嘅話，咁用手洗都好啊！你唔好咁啦。我娘親都係住酒店，佢同我分享過，可能有呢啲夜市嘅會出現嘅，同埋咁多人用嗰個酒店房，你點知咩？黐咗線啊！外主阿木，仲有我小新，咪高峰。好，大家好，呢度係咪高峰，我係台主。喂，我係阿木 ，Hello。Hi，我係小新。好嘢，今日都係齊人嘅一日啊，都幾難得嘅，我覺得齊人係。唔難得噶，大家肯就下就得噶啦。但係我哋小新就到而家已經12點啦，小新哥哥。我哋報個時先，而家係11點52分啊！大家晚安啦。10點52分。不過大家聽到嘅時候應該係先可以做嚟嘅，只不過我哋而家錄緊嘅時候就係夜晚咁樣啦。咁啊，試完其實我今日真係想停咯，講真，你小新咁夜先翻嚟，你涼都唔知沖咗未？又要衝過嚟，一定未啦，係咪啊？咁啊係咯，你話辛苦人就辛苦到咁樣，係咪？何必咧？我沖完涼再同大家開台，大家碾死我都似。唔係咯，唔係咁你調翻轉咁諗，小新寧願唔沖涼住都陪我哋開台，你又知道幾重視我哋開台啦，台主係咪啊？咁佢休噶嘛，冇人介意噶，我相信係嘛？但咁多聽眾介唔介意啊？我哋已經遲咗1個星期啦，台主。下邊一個留言都唔會有，你放心啦。我自己留啊，少年你太年輕啦！你以為而家網絡咁多人留言咩？其實全部都係我嚟嘅。原來係咁。我就留，自己就留翻。犀利啊！你夠膽喺我哋度留言，夠唔夠膽去政府嗰度留言啊？政府邊度留言啊？政府有做錯嘢咩？你話咧？政府最近又有啲事發生咯。係咯，其實就唔完全關政府事嘅，就係上個星期5開始咧，喺粉嶺嗰邊嘅皇后山咧就出現咗啲食水嘅危機啦。咁有居民就話，喂，佢哋嗰啲自來水入邊咧有好多黑點喎，好似啲鐵粉咁樣嘅嘢喎。咁啊幾經波折啦，就水務署又去做過一啲驗啊報告啊咁樣啦。咁啊最後出到嚟咧，好似尋晚左右咧就話係即係嗰啲成分啊，係一啲瀝青啊，或者佢哋叫柏油啦，即係平時大家可能馬路度見到人鋪路面頭嗰一陣嘢啦。係咯，其實我又覺得好奇怪啦。佢講到咧呢啲瀝青柏油咧，其實係可能係某啲水管入邊嘅一啲塗層啊，嗰啲係嗰啲成分嚟噶嘛。我想第一樣嘢想問下大家，會唔會知道有相關知識，就係其實係真係會有呢種用呢種材料嘅水管係喺日常生活中會用噶？舊嘅水渠其實應該係真係用呢一種嘅，但係即係污水渠咧嗰啲咧，但係食水渠都用呢一種，我就真係唔知啦。係咯，咁就算用嘅話，其實會唔會咁容易甩出嚟啊？即係好似地下鋪都係用瀝青鋪，但係好少見落雨會有啲石油啊，咁即係有啲嘢黑色一笪笪咁樣浮出嚟嘅。我咁一來係即係你嗰個接觸水嘅情況唔同啦，咁你身為一條水管，你應該全日24小時都會有流動嘅水撞你啦，馬路就未必嘅。其次咧，我估就係嗰個生命周期嘅問題啦，即係嗰啲渠咧，其實間唔中可能要 renew 下或者有成嘅，但係啦，正即係政府話齋啊，呢啲渠係1987年嘅時候留低嘅產物嚟嘅，咁所以嗰陣時嘅渠嗰陣時嘅渠去擺到而家，跟住出現咗呢啲問題咧，其實都唔係好出奇嘅。但係個問題就應該係佢哋太遲發現呢樣嘢同埋修理咯，所以就搞到爆咗呢單嘢出嚟啦。係咯，咁如果係咁嘅話，係咪真係時候要換？即係佢哋既然都甩啦，係咪真係時候要換㗎啦？其實，因為一般呢啲水喉可以用幾耐啊？其實甩先換咧就太遲啦，水喉水管嗰啲我諗大概都係即係最盡壽命50年度啩。但係如果一啲舊區嘅話咧，其實佢哋應該要 foresee 到嗰度係用一啲舊嘅渠，跟住之後提早去驗下或者進行翻新嘅。咁可能嗰個位
即係我唔知啊，我唔知點解嚟緊做呢個大都會發展區，但係佢哋冇人去留意呢一件事啦，咁啊搞到爆咗出嚟啦。咁啊，再難聽啲嘅就我印象中皇后村咧，好似前幾年Covid 嘅時候咧，係俾人攞咗嚟做集中營嘅。咁其實今次嘅事咧，只係發現咗，因為啲水有雜質俾人發現咗，先知道呢件事。但係其實以前可能都有被污染，但係冇人發現呢一件事啫。咁啊變相嚟講，可能嗰陣時喺嗰個集中營度住嗰啲人咧，就唔多唔少吸收咗呢一啲冇害嘅有毒物質啊。冇害嘅有毒物質，呢個語言藝術都幾犀利喎。不過呢個都係佢政府嘅講法嚟嘅，就係話其實而家呢啲水係咁樣，主要係唔會釋出有毒物質噶嘛。冇影響嘅。係啦，佢哋都話冇影響噶嘛，咁啊叫大家放心飲用噶嘛。咁但係有時候其實唔係淨係話你驗出嚟都唔 OK，有時候係你飲完嘅時候，即係你自己心裏邊唔舒服嗰下都係嘢嚟噶嘛。你知道嗰啲嘢原來係有瀝青喺度嘅，咁個心裏邊都係有啲唔舒服嘅喎。其實真係幾難嘅喎，如果你望住嗰兜水裏邊黑色嘅咁，仲會唔會擺落口咧？可能連洗嘢都唔夠膽用佢。其實食水你即係每日都要用好多嘅喎，你去廁所洗手又要啦，你煮嘢食又要，洗碗又要，甚至沖涼都要。其實真係離唔開食水呢一樣嘢嘅喎。係㗎，咁所以乾淨嘅食水係重要咯，會變咗係。係啊，嗱，即係唔講我哋呢兩日喺討論區度見到綠色汁咁樣嗰隻啊，即係就算係啲黑粉咁樣嗰種，你都唔敢攞嚟沖身啦。係啊，你沖完之後，之前又係黐翻晒喺你身度啲黑粉，咁咪即係等於冇沖過。係啊，仲有嗰啲瀝青係石油副產品，可能黐粒粒嘅喎，即係你沖完個身之後，可能唔止有啲黑粉，可能嗰啲黑粉係溶地黐粒粒咁，都唔出奇㗎。即係非主流意見啦，我覺得唔擺入口，勉強都仲可以接受嘅。但係如果係掂到啲會擺落口嘅嘢，即係洗碗啊，或者係洗菜啊，或者甚至乎飲用，我覺得就真係過唔到個審美關口。喂，但係沖涼都你全身咁多個窿，點都要入眼、入耳、入口咁樣嗰啲嘅話，咁嗰啲算唔算？你接唔接受到啊？唔好太過分都 OK 嘅。你接受能力都幾高啊，我覺得。可能佢去得旅行多，然後就喺其他地方見過更加差嘅咁解啫。咁相對某啲第三世界國家，咁香港啲水質都 OK 嘅。同埋，其實如果佢真係成個食水都污染咗嘅話，咁我每日翻到屋企都見到係咁嘅情況嘅話，我諗我沖涼我都係會投降咯。但係如果係食嘢啊嗰啲，可能就會揾其他水源。即係焗住沖係咯。其實即係我哋都可能提早打定支預防針啦。即係假設啦，我哋而家住緊，即係大家住嘅地方唔同啦。台主就天水圍，我就住一啲元朗嘅鄉村啊。咁啊，小新住邊度㗎？青衣啊，而家搬咗去青衣。我哋而家不如我哋諗下，我哋住喺唔同嘅地方，如果面對呢啲食水危機嘅時候，大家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嘅嘢要面對咧？係啦，小新你就話你會點樣揾一個乾淨嘅水源啊？你會掘井嗰啲啊？首先個管理處投訴先啦，揾埋其他鄰居一齊落去投訴佢啦，睇佢可唔可以搞個水缸。不過我諗最直接嘅方法都係買嗰啲樽裝水咯。即係而家其實去旅行，例如就算係去日本啊，或者去其他地方，可能唔係好信 B&B 啊或者酒店嗰個水煲係咪好乾淨咁，我都會選擇去可能買1 lit 2 lit 嘅水翻去就飲用咯。咁沖涼嘅話就照用酒店水算。哦，係咪因為傳聞啲人成日話嗰個水煲啲水係攞嚟洗底褲啊？唔好講啲核突嘅得唔得啊？食水危機係咁噶嘛？唔係你哋冇聽過呢樣嘢咩？唔係我唔會再喺呢度講咯。但係我會想象到可能會有啲人攞嚟渌嘢咯，即係可能渌洗褲煮肥牛。喂，咁酒店有洗衣房噶嘛？洗衣房要俾錢嘅話，你唔使俾錢嘅話，咁用手洗都好啊！你唔好咁啦。我娘親都係住酒店，佢同我分享過，可能有呢啲夜市嘅會出現嘅，同埋咁多人用嗰個酒店房，你點知咩？喂，但係其實題外話，洗衫用熱水係啱嘅咩？唔係好多衫都用熱水會縮水嘅咩？
咁我諗去旅行嗰啲 T 恤啊，咁嗰啲又冇乜所謂嘅。你話係啊，棉嗰啲就話唔好啫。如果你係用啲有瀝青嘅水嘅話，我都會 prefer 用熱水多少少嘅。咩話？唔係咩？你咁樣諗，為人哋諗緊啊嘛。如果我住皇后山嘅話，咁啲水幕整出嚟有啲黑色嘅一笪笪，我都會想用我都會想用熱水嚟洗咯。咁你都係就係即使嗰啲黑色一笪笪嘅煲出嚟啫係嘛？你啲熱水好少少咯，我覺得即係等於你洗碗要洗嗰啲污漬，都會用啲熱水嚟去嗰啲。我覺得其實唔係熱水咯，係洗潔精咯。如果係洗碗嗰啲污漬，唔係個重點唔係熱唔熱咯。唔係佢有啲刮唔甩㗎，你用百潔布你都刮唔甩㗎，要用熱水浸一浸。係啊，都係嘅，都係嘅。係啊，同埋用咗熱水，即係用咗熱水之後咧，好嗰個鹼液嗰個效果係會好少少嘅。即係啲油漬會易甩多少少嘅，係啊。但係我主要個問題唔係講緊熱水，係講緊底褲水喎，有少少唔同。我頭先就係喺度諗緊，你係講緊我哋覺得熱水洗衫 OK 定係覺得底褲水洗衫 OK？我撈咗一陣，你講緊邊樣嘢？底褲水洗衫本身就係洗衫㗎嘛，熱水。如果我喺皇后山嗰度住嘅話，我會點樣自處咯？係諗緊呢一樣嘢咯。即係佢而家個水源全部都係黑色嘅話，咁我諗洗衫我真係會開熱少少咯。但係你都係即係接受到用翻嗰度啲水嘅，你覺得冇辦法嘅？咁冇計啊！你落去樓下洗衫鋪，佢啲水都係同一個水源嘅啫嘛。唔係咁，但係你可以考慮去隔離區噶嘛，即係你青衣住，你可以考慮去荃灣。可以考慮去荃灣嗰啲洗衣房度都 OK 㗎。即係咁可能真係睇佢有幾過分咯。孭住成桶衫喺你背後跨區洗完衫，又孭翻成桶翻屋企㗎嘛？係啊，即係你話如果佢有少少我就當睇唔到啦。你話佢成桶石油咁樣倒喺個洗衣機度，咁我可能就要孭個袋去隔離區咯。你又唔係，如果係咁，我哋唔好喺度住算啦。短時間內要呢個問題，即係你可能出去洗衫，可能一個星期即係 total 2次至3次咁樣啫，又唔係叫你長期都咁樣做。咁你仲要沖涼咧？咁你日常生活係啦，係咯，你咁多地方要用水，其實如果真係咁樣頂唔順，真係走啦，不如係啦，或者不如即係搬出去住酒店咯。係咯，你咁當然唔好揀翻同一區啦嚇，冇揀翻同一區啦。最緊要唔好揀同一區啊。係啊，咁但係就係咯，如果真係頂唔順嘅話，係因為生理需求上係水係真係好重要嘅生理需求嚟㗎嘛，你唔可以啞人㗎嘛呢個。係啊，但係小新係 OK 喎，小新啞忍到喎。睇下佢有幾過分咯。咁佢睇落唔過分咩？咁睇下有幾攰嘅啫，其實即係老實大家好似今日咁放工翻到嚟，就會唔會捧住兜衫去？可能由皇后山坐去天水圍咁樣去洗衫。咁你咪聽朝先咯，又唔係啲衫又唔係即刻洗完即刻有，又唔急咗嗰半日，係咪先？都啱嘅。但係如果你咁講，你翻到嚟好攰，你會唔會想用嗰啲污糟水沖涼啊？我覺得都要喎。你覺得都要？呢排成身都係汗，成身都係汗，而家成身都係瀝青粉添。咁啊粉就算啦，係嘛？即係我話你真係 OK 嘅，你都幾犀利喎。即係我諗緊，如果沖涼呢個問題，你可唔可以去即係公司附近嗰啲即係 gym room 啊咁樣解決啊？唔通呢單嘢係24/7搞出嚟嘅？喂！我哋呢度唔接受呢啲陰謀論㗎。我喺度拗下，係咪？點會啊？咁大家行得正企得正係咪？嗱，其實24/7咧就區區都有嘅，咁會唔會就咁啱真係嗰區冇咧？啊，即係如果有嘅話，即係搞臭自己招牌啊嘛，會唔會真係冇24/7？嗱，但係呢個陰謀論你唔到喎，查唔到啊呢個。我 Google 完好似真係冇喎，唔好意思。係啊，其實皇后山真係幾偏僻㗎。如果我會覺得佢啲基建應該係會賺啲。你係咪去過啊？去過一次咯，嗰陣時揸車去嗰邊。你專登入去係啊，就睇下。好差定？見到佢，因為見到佢係總站啊嘛，佢 79X 嘅總站，我就好好奇咁樣去睇下佢係咩嚟嘅。其實佢都幾似水泉澳嘅咯，我覺得嗰個格局。OK。即係嗰個分別係
係啊，只不過分別係水泉澳落到去都算係沙田嘅嗰啲市區，但係皇后山就真係要靠佢啲屋村商場咯。但嗰邊啲建築風格係睇落都似翻即係我哋平時住嗰啲住宅區，定係佢特別奇怪，好似嗰啲臨時房屋啊，五顏六色咁樣噶。咁我又唔覺喎，佢正常嗰啲公屋居屋咯，正常嗰啲居屋嘅樣。哦，社區嚟講睇落又好似幾大啊。其實我覺得佢真係有啲似水泉澳，因為我而家行緊個 Google 地圖㗎啦。係喎，佢嗰度仲有一大堆嗰啲即係屋村商場鋪頭咁樣嘅喎。喂，但係如果即係有食水問題嘅話，我連嗰啲鋪頭都有問題嘅喎。你翻工嘅時候食埋咯，跟住喺公司留夜啲咯，食埋晚餐先走咯。哦，所以唔怪得有啲同事成日攞住個大樽喺公司度斟水啊啲嘢。你問下你哋有冇呢啲同事啊？我有見過最誇張係2 lit 咯，但係嗰啲其實佢係話因為開會冇時間斟水，所以係為咗自己飲夠水啊嘛。但係佢哋放工會斟一轉喎。我啲同事都係咁同我講啊。佢話佢會斟定嘅支即係2 lit，即係夠佢一日飲嘅份量啊嘛。但係佢臨收工同喺度斟水喎。可能佢真係住喺皇后山啦。如果唔係，其實2 lit 食水，我覺得又唔係真係咁貴。咁你孭住個2 lit 嘅袋行嚟行去，唔係佢收工之後，佢裝水嗰個壺係喺翻台面定係真係唔見咗先？我諗應該攞走啩，因為佢朝頭早又斟一次，夜晚臨收工我斟一次，佢冇理由而家斟完第二朝倒完再斟啩。我諗佢應該係攞走咗噶。OK，係啊，咁咪快飲咯，反正免費嘅。負重訓練咯，其實2 lit水都幾重啊嘛。咁公司嘅水唔使俾錢噶嘛，有一攞咪攞咯。公司福利都包埋嘅，但係會唔會有啲即係唔係翻屋企飲好似唔係幾好咁樣啫？都冇嘅。你有冇喺公司叉過電啊？有啊，叉電話嗰啲，咪係咯，一樣啫嘛。咪咯，係我成日偷電。咁啊係，啱嘅，即係自己 terminate 冇覺得冇問題就 OK 啊嘛。可能係嘅，可能我都可以咁樣同你計嘅。或者公司都唔知咯，公司都唔會得閒理你啦。細錢都差緊，係咪？我就講，我喺公司屎坑屙屎揼波鐘嘅時候，呃得仲多錢啊！嗰啲好似話啲，如果你每日半個鐘，一年又唔知13日假定係點喎？我見有人計咗數。我諗我應該唔止一日半個鐘添，喺廁所度逗留嘅時間。喂，但唔係，但係我哋講緊水嘅，做咩又講屎嘅？成日都黐線。冇辦法，因為你個人喺度，你就會變成咁樣噶啦，冇辦法嘅呢樣嘢。成日喺度講屎尿屁，唔係啊！喂，如果樓下餐廳都係咁樣，咁即係嗰區啲嘢都唔食得噶咯。但係我仲要喺嗰度住，如果我夜晚好肚餓，係咪可以嗌啲跨區嘅外賣啊？睇下有冇人送咯，俾貴啲咯。係，與其係咁，好似小商講，我哋出邊食埋翻嚟算啦。搞埋咁，但係如果即係大家個家庭構造都唔同。如果有啲結咗婚個老婆係家庭主婦，佢一直留喺嗰度咧，跟住叫你收工買翻嚟俾佢食，你可以點啊？冇啊，佢可以咁多時間，佢咪出去買餸咯，佢咪去第二區買餸買水咯。你好似小西咁講噶嘛，你抬支1公升2公升嘅翻嚟慢慢煮都得啦。佢咁多時間。係啊，好重啊，唔抬喎，但係你公司2公升都係咁抬，所以我覺得條友好勁㗎，我真係真心覺得佢犀利，咁大支水都可以帶練出嚟嘅啫嘛。住邊啦？關心下佢啦。我去住邊啊？好啊，對佢住大好耐㗎咯，唔係唔係呢1-2個禮拜事嚟㗎咯。咪練出嚟㗎嘛，正啱咯，精明啲，係練出嚟㗎嘛呢啲嘢。練出嚟練嗰個尺度定係練嗰個負重啊 ？Why not both？ Why not both？OK。如果有咩事起上嚟，你要食外賣咧，我跨區都係唔送嘅，我真係唔送。我打個 foodpanda 同我講話咩暫時冇餐廳服務咁樣嘅。你哋有冇見過嗰個版面啊？因為附近冇嗰啲平民餐廳咩？即係嗰啲磚頭嗰啲餐廳仔咁樣嗰啲冇咩？冇啊！
唔係，但係講緊，如果嗰啲地方都污糟埋啊嘛，即係我都要嗌外賣噶嘛，但係我哋外賣都嗌唔到噶，我係連嗰啲乜乜乜啊乜乜，係因為佢嗰啲鄉村地方，佢需要如果你跨區送入去，其實又難啲嘅，因為你知其實好多外賣員，你知好多外賣員都真係區內嗰啲出車咁住10分鐘內到咁樣，咁甚至係如果佢根本係確保唔到個服務承諾嘅，咁佢咪唔會提供俾你咯，係啩？同埋我唔知啊，同埋大家都知呢啲地方即係而家出入唔係咁自由噶嘛，係嘛？會有啲顏色衫人士嚟招呼你噶，有啲白衣人咁樣噶嘛。因為我哋會有啲群組咧，就係我哋啲唔敢接啊，唔敢接，唔係村民啫，同你講翻，我哋啲村民係會有啲 group 咁樣嘅，咁啊定時定候咧，如果佢見到啲奇怪嘅人出入條村咧，或者啲奇怪嘅車輛出入咧，佢哋就喺個 group 度講，然之後問有冇人知呢間係乜嘢嚟啊，有冇人識呢條友咁樣噶。哦，都幾好啊，幾團結啦嚇。咁所以外賣員入到嚟咧，即係尤其係即係你知外賣員嘅種族好多元噶啦，咁某啲種族可能佢哋覺得唔係好友善，咁啊覺得佢哋係會嚟即係盜竊啊之類等等啦，咁啊會有啲衝突發生咯。喂，咁唔怪得佢哋唔送過嚟嘅喎，咪就係因為你哋排外，佢哋先唔送咯。係啊，亦都有一個可能係嗰種因為佢入到嚟平時嗰啲平時出邊嗰啲地方，可能你呢度附近有另一間餐廳，跟住再送去另一區，咁 A 點送去 B 嘅地方，今日 B 嘅地方附近有間餐廳，再送去 C 嘅地方。但係我哋呢度冇㗎，即係來回折返嘅入到嚟嘅話，所以佢哋未必會想做呢啲蝕本生意。嗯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我諗如果真係有食水危機嘅話，我會係最難搞嗰個啊。咁元朗主要住咯，元朗國大家都好左鄰右里，都應該好互助嘅。左鄰右里全部都係污糟水喎，大佬。定有啲人會抬啲水，到時有商機噶啦，抬啲水翻村口賣。即係如果嗰陣時有食水危機，個隔離屋突然有嘢俾我食，我先唔信佢啊！我覺得佢一定係攞啲污糟嘢俾完我之後，想自己清咗佢。我同你講。人心險惡，喂！咁而家皇后山咪人心惶惶咯。係啊，所以可能大家都好似你咁搬出嚟，即係可能有搬出去唔同地方酒店住啊，有可能食埋先翻屋企啦。咁如果大家想關心下身邊嘅朋友咧，不妨可以留意下有冇人臨收工嘅時候斟定2啲水走啦。